比特幣難明白。如果你向你嘅朋友介紹比特幣嗰陣時咧，就應該常常咁樣就會遭遇一啲冇反應啊、避而不答啊、十問九唔應咁嘅情況嘅。我係深有體會嘅。就算係我啦，都叫做半個 KOL 啦，就喺 Crypto Web3 Bitcoin 呢個領域做咗少少成績出嚟啦。我響今年咧4月嗰個第一次嘅活動，就叫 Web3 Omakase 活動啦。我啲網友個反應就好熱烈㗎，即係有成200-300個人報名嘅。最尾就係場地嘅問題，就係即係能夠俾百幾位朋友嚟參加。但係其實一啲咧，我認識咗30年嘅朋友咧，就係得一個人有參與嘅。事實上咧，呢一個人咧就係我科部嘅第二個投資者嚟嘅。所以可見啦，唔係咁容易咧，可以令到一啲時至今日都未進場比特幣嘅人咧，對呢樣嘢會有興趣咯。反而係咧，譬如話前年嗰啲情況咧，佢哋對 NFT 嘅興趣都更加大。佢哋係可以知 NFT，但係唔識 Bitcoin、唔識 Crypto、唔識 Ethereum 嘅。即係佢哋用 MetaMask 可以喺一啲渠道度攞到啲 ETH 嚟到買 NFT，但係其實佢哋唔知 ETH 係咩咯，唔知 MetaMask 係乜嘢咯。社會上大部分人嘅處事重點咧，都經常放錯咗嘅。我留意到咧，往往咧呢樣嘢就決定咗嗰個人嘅成就啦。坊間仲有我諗99%嘅人啊，就覺得比特幣同佢無關嘅，而且比特幣睇起上嚟就好似好難啦，所以佢哋有好多人咧唔止無視啊，甚至係抗拒嘅。我哋諗深一層，我哋每個月好辛勞咁樣工作去賺錢，我哋希望儲多啲錢啦，我哋希望退休之後生活有保障啦，希望我哋嘅下一代啊，我哋嘅家人嘅生活有保障啦，希望如果我哋 touch wood 遇到一啲乜嘢嘅危急嘅情況，我哋都有資金周轉啦。咁呢個咁嘅錢金錢，其實咧，我哋有冇真正思考過係乜嘢嚟嘅咧？咁有啲人就會覺得，哎呀，比特幣太複雜啦，又咩挖礦啊，又聽起上嚟有咁多人俾人啊，又話唔見咗嗰條咩事咧，就會冇晒啲錢啊咁樣。我呢啲咁務實嘅人咧，就努力工作咁嘅人咧，就唔會掂呢啲嘢嘅咁樣。我相信呢啲係而家好多仲未進入 crypto 或者未進入 Bitcoin 領域嘅人咧個心聲嚟嘅。比特幣就係由一啲電腦嘅程式coding 一啲經濟理論博弈論呢啲咁樣嘅好多唔同嘅學説咧結合而成你嘅運作嘅。咁通過參與者解答一個複雜嘅算術問題，即係呢個係挖礦嗰個過程啦，去維持呢個去中心化嘅貨幣嘅體系嘅。就咁聽起上嚟，的確好複雜。但係大家諗下，我哋每日工作賺翻嚟嘅錢，其實係點樣產生嘅呢？呢個咁樣嘅港元以至到美元呢個法定貨幣嘅系統係點運作？呢啲錢係點樣創造出嚟嘅咧？佢哋作為呢個法定貨幣，我哋係咪真係了解佢點運作咧？比特幣雖然唔容易理解喎，我認為法定貨幣係更加難理解、更加複雜嘅。我哋就係俾法幣個體系咧洗咗腦好多年啦，有好多人啦對法定貨幣同埋比特幣咧都係唔了解噶啦，但係佢哋就用唔同嘅方式去對待喎。佢哋唔理解法幣，但係就會繼續努力工作咁去賺取呢啲法幣，就覺得係天經地義啦。但係佢哋唔理解比特幣咧，就會選擇去忽視或者抵制佢嘅。如果我哋係即係打從心底渴望自由啦，拒絕洗腦，但係其實我哋就唔知道我哋俾呢個現代嘅貨幣制度啦，尤其係金本位冇咗之後嘅呢個貨幣制度，洗咗腦好多年而自己唔知嘅。其實係咪真係唔知呢？其實我哋感受到嘅喎。你睇我哋香港過去嗰十幾二十年嘅樓價同埋個消費物價嘅上升啦，就大幅跑贏我哋嗰個人工嘅增長嘅。其實我哋係
好深切體會到呢個貨幣制度帶嚟嘅惡果嘅。只不過我哋係唔明白佢嘅運作原理，然後就作為一個現實咁去接受咗佢。對於我哋呢啲比特幣嘅支持者嚟講呢，上述嘅呢啲情況呢，其實真係黑心啲講句，可能係好事嚟嘅。因為無論呢係主動定係被動啦，直接定係間接啦，呢啲忽視同埋抗拒比特幣嘅人呢，最終呢係會被逼用更高嘅代價去買入比特幣嘅。就算佢哋自己唔買入呢，其實佢哋背後賴以倚靠嘅，例如可能日後嘅一啲基金退休金甚至係政府啦，或多或少會將一部分嘅資產呢就撥去配置比特幣嘅。而你諗下，譬如話美國呢邊Tesla 到 MicroStrategy 呢啲咁嘅公司咧，都開咗一個好好嘅先例啦。甚至係 Donald Trump 都俾人哋見到佢有一堆嘅以太幣啦。所以慢慢地，大家要諗下一個問題啦，就係由而家開始，未來一年復一年一日復一日咁樣，相信比特幣或者至少被逼要配置一啲比特幣嘅機構、富豪、中產、散戶，佢哋嘅人數究竟係會更加多定更加少呢？比起而家呢一刻，假設而家係有100個人有買比特幣嘅，究竟一個禮拜後、1年後、10年後，你夠唔夠膽去作一場賭博？10年後、20年後買入比特幣嘅人係多咗定少咗？呢一個賭博嘅想法呢，你嘅決定呢，其實基本上可以曲線話到俾你知，你今日應唔應該開始參與比特幣，哪怕係少少都好，開始咗先，開始嘗試感受一個去中心化、抗拒審查、不分國界、開源嘅貨幣制度究竟係點嘅一回事。通過理解比特幣嘅本質同埋佢運作嘅方式呢，我哋可以開啟對貨幣、經濟、社會甚至係我哋嘅人生一個全新嘅認識。最好嘅開始就一定係乜都唔好講，就買咗少少先，親身感受下比特幣係乜嘢。比特幣係一個由下而上嘅貨幣改革其實喺人類歷史上面咧就好少，可能有啦，我唔知啦，有都係好少嘅咁樣嘅一個科技甚至係制度改革係由下而上咁樣去進行，而開始取得成就嘅。我哋作為一個平民百姓啦，就唔係一啲貴族特權階級啦，又唔係當權者啦，參與比特幣咧，就能夠共同實現呢一個咁樣嘅由下而上嘅貨幣改革，重新定義而家呢一個係由上到下所訂立嘅一個極不公平嘅社會規則。所以持有比特幣咧，甚至唔係淨係一種投資咯，其實佢係一種生活方式，一種人生嘅態度嚟嘅。佢係一個思維嘅變革啦，令到我哋更加去開放自己嘅思想，去接受我哋係被人洗咗腦好耐而不自知咯。事實上咧，我哋作為一個市民咧，從來係唔需要由當權者決定我哋嘅貨幣系統嘅。比特幣代表自由、創新同埋未來啦。比特幣嗰種艱澀就唔會阻礙我哋去擁抱佢。